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咁而家咧買樓嘅話咧，業主真係越嚟越捲啊，又要全屋裝修好埋俾你啦，同埋咧又要送埋呢個產權嘅車位喎。就好似我今日咧分享嘅呢一套咧係雅居樂嘅樂丁山啦，位置咧喺三鄉嘅振華路呢邊。咁咧今日呢個單位係一個115平方嘅3房單位啦，有埋一個永久產權嘅車位嘅。咁今日呢套單位咧就係一個電梯嘅29樓啦，而家呢一個 view 咧就係實體嘅樓景嚟嘅。咁我所在呢個樓層咧係25樓，今日呢個天氣咧都係出咗一啲太陽嘅。呢個景觀就係下邊咧有一個別墅景啦，同埋遠處啦有一啲係山景啦。咁今日係假日啦，下邊嘅話都係比較多一啲車輛啦，同埋見到呢一紮嘅話咧就係一啲食店啊之類嘅咁樣嘅。咁呢一條就振華路啦，下邊嘅話咧呢個小區下邊係有巴士嘅。單位咧係2梯4戶嘅，咁喺入咗門口之後，呢度咧有一個入戶嘅花園係贈送嘅。咁喺呢一邊嘅話咧，都有一個全景嘅落地窗啦，望出去咧就喺振華路對面嘅呢啲別墅嘅小區啦。咁呢邊嘅方向咧係一個向西南向多帶一啲西嘅，咁即係話呢度咧其實可以睇到呢一個落日嘅。咁同埋業主咧都喺呢一個入戶嘅花園位呢度做咗一個玄關喺度啦，鞋櫃嘅話咧就冇做嘅，後期我哋自己再去添加。咁到咗餐廳呢一邊咧，開間就係3.8米啦，同埋我哋客廳咧係一樣嘅。咁喺左手邊呢度咧，業主就做咗一啲到頂嘅組合櫃喺度啦。咁喺餐台上邊咧都做咗3盞呢一個吊燈落嚟，因為我哋呢個樓底咧有足夠嘅高度啦，所以咧就唔會覺得有壓迫感。廚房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推拉嘅趟門啦，連接上面嘅一個軌道嘅。咁喺入邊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啦。可以放到雙門嘅雪櫃，咁喺部分嘅一啲櫥櫃咧都有去做好埋㗎啦。咁我哋後期咧就只需要買多一個油煙機啦，同埋煮食爐啦，同埋部分嘅一啲廚具用品啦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如果覺得整體嘅收納櫃唔夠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埋呢個位咧，可以做埋一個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留翻個位咧，係放呢個雙門嘅雪櫃嘅。可能因為我哋呢度係29樓嘅原因咯，同埋加上咧係一個正南向嘅，咁所以覺得咧成個單位嘅光線咧係比較好。咁喺樂丁山呢度咧，其實想揾一個3房南向嘅話，面積喺接近100平方左右咧，都係比較少嘅。我哋呢個小區多數嘅115平方咧，都係向翻東北望田嗰邊啦，咁所以咧比較少有一個單位佢係會大南向。業主咧喺裝修嗰度咧都係花咗啲心思啦。我哋呢個背景牆咧係做好埋㗎啦。咁跟住咧呢個電視櫃下邊咧都有做咗一啲感應嘅燈帶啦咁樣。咁到其時喺呢個牆上咧，你放一個70幾吋啊嘅大電視咧係完全 OK 嘅。咁加埋咧我哋呢個客廳嘅燈咧，同埋我哋餐廳嗰個燈咧都係大家去相呼應咯。我哋呢個開則咧就係只有一個露台嘅，咁就加埋一個入戶嘅花園啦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洗衣機嘅位咧需要放喺呢度啦。咁到其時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去做一啲櫃啦，咁你放個洗衣機入去之後再遮埋佢起身啦，咁就睇落去更加美觀一啲啦。嗱，咁我再去睇睇我哋呢個南向嘅一個景觀先。嗱，跟住咧就到咗呢個休息嘅區域啦。咁喺其實休息房間嗰度咧，業主就冇用太多嘅心思啊，因為好似有啲床啊，或者呢啲櫃啊，呢啲私人嘅嘢咧，咁就後期我哋大家再去添置，再去裝飾一下啦。咁呢個房咧可以放一個1.5米嘅床咧，係完全 OK 嘅。呢個窗位咧望出去咧都係一個南向嘅景觀啦。咁有個窗台位喺度啦。跟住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屬於公共嘅衛生間啦。咁而家就係一個3段式嘅佈局。咁呢個鏡面咧就都係有有啲燈帶嘅，有啲感應嘅燈啦咁樣。
跟住下邊呢個洗手盆隔離，咁喺呢度咧都幫我哋做埋呢個乾濕分離㗎。之前我初嚟嗰陣時候咧，以為冇做，但後邊咧都係做翻起身。跟住呢度咧屬於第二個房啦，咁呢個房咧光線咧係我覺得係更加好一啲。呢邊咧係向翻西南向，會大一啲西多啲。咁因為咧佢呢度有一個270度嘅窗台，同埋加上呢個景觀咧，唔睇呢一邊嘅話，呢邊真係冇遮擋，好靚。呢個景觀係好舒適㗎。咁你可以坐住喺呢個窗台嗰度啦，咁啊喺度 hea 下發下吽哣啦，哇，都幾正下。OK， 咁我哋繼續睇埋最後一個房啦，呢個係套房嚟嘅，主人房。洗手間咧都係咁樣，同頭先嗰個差唔多噶啦。跟住呢個咧就大房，放一個2米嘅大床咧係完全足夠噶啦。你仲可以有埋呢個位咧去俾你做埋呢個衣櫃呢啲嘢。咁呢度望出去景觀咧都係幾舒服下嘅。今日咧就係節日假期嘅，所以咧你會覺得下邊嘅車嘅話咧，可能間唔中咧可以有一個暗下喇叭啦，間唔中有少少嘅聲音咁樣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得到，佢唔會話係特別嘈嘅嗰一隻咯。OK， 咁佢呢個房間咧就係咁樣嘅一個空間啦。我哋出翻去大廳度先。咁我哋再睇翻佢呢個餐廳加埋我哋客廳。咁今日呢個單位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雅居樂嘅諾丁山115平方嘅29樓，3房2衛，咁眼見嘅呢一種裝修啦。跟住連埋一個產權車位嘅，總價咧係108萬開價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感興趣，歡迎約我到現場睇房。